先咧就係要跪低，係啦跪低，咁然後咧就要叉住呢個阿 U 嘅手勢。係。雙手交叉，揾到胸骨以下嘅位置，你一齊做。跟住第二個步驟咧，不如就等妹組嗰邊去負責。妹組，跟住咧考下你哋，知唔知？知唔知1分鐘裡面要按幾多下？我知，我你都知啊？你講啊100至120。冇錯，咁除翻開，即係1秒要按幾多次咧？2次。哇 ！Oh my god，妹組好醒啊！俾啲掌聲，妹組。自問自答，自己幫自己製造氣氛，非常之犀利。仲有深度，我哋都好有深度嘅。係個深度咧，聽講咧同阿咪咪平時着高踭鞋一樣咁高。大家知唔知幾高啊？即係咁高。咁高係咪5cm 啊，5cm 係啦，5cm 嘅深度。好啦，咁兩位咧就麻煩咧幫我哋嘗試做下啲動作，睇下標唔標準先。阿 U 好似醒完翻之後有啲嘢要做喎。醒翻啊！係啦，跟住仲有啲要做嘅下一步驟咧，不如我哋俾妹組佢哋嗰邊為我哋講解下啦。下一步驟係乜嘢啊？下一個步驟，好重要嘅呢個步驟。好重要啊！要咩？每撳30秒咧，就要幫佢灌氣2次。係。佢要醒翻啊！OK， 好，唔該晒啦呢度。好啦，咁我問下 Barbara 啦，頭先兩組啦都好似好詳細咁樣講解咗好多嘢俾我哋聽，但係佢哋啲示範做得啱唔啱，又講得準唔準確咧？首先係講得係準確嘅。